好，咁啊呢邊就有同學問，睇下要翻筆記嘅第11版啊，應該上一版先係嘛？咁啊想聽多次呢一版，今日就好快咁樣10分鐘內啦，講一講呢版做緊啲乜嘢。咁首先啦，上面嗰 part 就冇乜特別嘅，咁啊都係翻嗰個就係如果筆數係關交易事就關企業事入帳啦，如果唔關事就唔好理佢。好啦，咁我哋望翻上面先，留意翻啊，啲課書一定要明白就係啲字眼啦。咁首先啦，債務人同埋債權人方面呢，咁當中債務人指嘅就係嗰筆應收帳款，即係資產啦。因為呢個原理就係啦，咁啊當本身嚇100蚊係我嘅 ，OK， 我有100蚊啦，咁我將佢咧借咗俾某一個人啦，咁啊借走咗。嗱，雖然咧呢一刻將錢唔係我手上嚇，但係未來呢筆錢都係我噶嘛，所以啦呢一筆錢雖然暫時冇咗，但係呢都係一筆資產嚟嘅，因為呢佢可以收翻嚟。另一方面呢就係債權人啦，咁債權人就係我哋嘅應付帳款啦，因為呢我哋係問呢一個人借錢噶嘛，咁所以啦係要還翻錢俾佢嘅，而呢筆嘢係一個負責嚟嘅。咁另外啦就分埋佢咯喎，資產叫做 A 啦，咁啊俾個字母佢啦，叫 A 啦，咁負債叫 L， 後邊會講翻 A 同 L 係咩意思啊？好啦，到下邊啦，咁下邊咧我哋就係去翻呢個 ACL 啦。好啦，咁當中咧 ACL 我諗大家應該都明晒㗎啦。A 主要就係公司嘅全部資產，亦都係嚟自咧 C 同埋 L 嘅總和。咁所以啦，公司嘅 asset 資產啦，即係話咧東主投入佢嘅資本啦，再加埋借翻嚟嘅全部嘢。咁有啲咩例子咧？例如話呢度我哋冇寫到啊，不過咧應該有啲係存款啦、設備啦，一堆好多唔同嘅帳戶都係資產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下邊啦。我哋有兩種帳戶嘅類型啦，咁分別咧就叫做實帳戶和虛帳戶。咁當中留意翻個定義方面咧，實帳戶就係不會於呢個會計期末結清啦，而虛帳戶咧係會喺期末結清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例如話啦，每一年嘅年尾12月31日啦，假設啦嚇，咁虛帳戶咧就會喺呢一日清零，然後下年就會由零開始啦。咁有啲咩例子咧？例如話水費啦。或者係今年嘅租金啦，呢啲帳戶就會係每一年都由零開始嘅，因為你唔會將今年嘅水費 pass 到下一年度噶嘛，你唔會話我哋公司入邊個水費係每一年增加上去噶嘛，係唔會噶嘛，咁所以啦，水費租金係每年清嘅。但係左邊啦實帳戶係咩呢？就係所謂嘅 ACL。係咪發現好熟咧？冇錯啦，實帳戶就係上面嗰3個帳戶啦 ，A 同埋 C 同埋 L。呢3個帳戶咧就係所謂嘅實帳戶例子，佢哋係唔會每年清嘅，亦即係話咧，佢今年嘅餘額 ，OK， 今年嘅餘額係會 pass 俾下一年嘅 ，OK。如果你今年有3000蚊嘅話，咁下一年就會由3000蚊計起。咁有啲咩例子啊？例如話啦，現金帳戶係唔會清零㗎啦，又或者係啦，你嘅銀行存款係唔會變零㗎啦。再唔係啦，就係你嘅負債都係咧，只要你唔還清晒就唔會變零，咁所以負債都係嘅。今年爭3000蚊，下一年都係3000蚊。咁所以啦，如果簡單嚟講就係實帳戶咧有3種情況，就係資產、資本、負債，呢個第一個方法啦。第二個方法就係咧，你可以唔記呢3個嘢，你諗翻嗰個帳戶佢係唔係每一年都清嘅？例如話啦，你發現啦水費同埋租金下年係會由零開始嘅話咧，咁就係虛帳戶啦。咁所以咧，只要佢不是 ACL。或者係佢會年尾清嘅話呢，咁佢就係虛帳戶嘅答案啦。咁你可以背低佢啦，水費、租金啊、電費啊，或者係咧呢一個嘅購貨、銷貨呢一堆嘢呢，都係屬於虛帳戶嚟嘅。好，咁另一版啊，嗱第二版我哋主要望呢就係望翻一大堆嘅元素啦。咁你發現呢，冇錯啦，又係借方和貸方啦。嗱喺課堂上面教好多方法啦，咁幾招我總括下先。第一招啊，就係我哋可以用翻最簡單最基本嘅就係背方向。背翻個加減方向啦，咁呢招其實咧就頗為複雜，因為你要背晒3個框框都唔夠啊，仲有右邊都有3個㗎，就係收益、費用、提用，咁所以咧頗為嘥時間嘅。咁有啲咩好嘅方法咧？例如話啦，我哋喺堂上面教過，你可以用錢嘅相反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呢招你都係揀唔到嘅話咧，咁教你個新招啦。嗱，嚟緊呢一招咧係專門課啲同學仔，如果你完全係搞唔掂錢的相反嘅話咧，就跟呢一招。咁係咩方法咧？就係記住呢10個字啦。嗰個帳戶嚇，如果某一個帳戶係令到錢多嘅話呢 OK 嗰個帳戶只要佢令到錢變多，咁佢就會係貸方；如果佢令到錢變少嘅話呢，咁佢就會係借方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只要諗翻嗰個帳戶係增加咗公司嘅錢定減少公司嘅錢呢，就可以答到佢個方向啦。而用呢一招嘅話呢，呢個就係答案。你千祈唔好再相反咗佢。所以再講一次啊，呢一招係不適合於嗰啲已經掌握咗錢的相反嘅同學。OK， 如果你知嘅話就唔好聽啦。如果你本身你分唔到借方貸方嘅話，咁你聽住啦。嗱，某一個帳戶示範一次啊，令到錢變多係咩意思啊？例子啦，例如話啦，如果今日我哋有一筆叫做資本啦，資本即係話東主入錢啊嘛。咁當東主入錢嘅時候，佢咪令到錢變多咯。所以啦，資本就會係貸方啦。咁令到錢變少咧，例如話啦，我哋今日真係買貨啊。
購貨啦，當你用錢去買貨嘅時候，咁我哋貨係多咗，但係同一時間咧錢會變少噶嘛。嗱，留意翻啦，我哋淨係諗錢啫，唔好諗貨，淨係諗金錢嘅加減。好啦，當你買貨啦，你買貨嘅時候會令到你嘅錢變得少咗，咁所以啦會係借方。好啦，跟住喺呢個上面咧再加多個條件就係咧現金帳戶唔可以用呢一招。咁點解啊？因為現金帳戶咧就係錢本身啊嘛，所以啦，如果現金帳戶嘅話咧，你麻煩你背翻個方向，現金帳戶就係借方上升，而下降就會係貸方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哋而家有啲咩條件咧？就係逢親現金帳戶嘅話就係借方升，貸方跌。其他帳戶全部其他帳戶現金帳戶以外嘅帳戶如果佢令到錢變多咧，就會係貸方；令到錢變少就會係借方。咁我哋再試一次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可以望一望咧，咁如果你筆記有喺手上面啦，我哋不妨去望一望筆記嘅後半部分啦。我哋再試下將佢 turn to page 呢一個嘅好，我哋去第20版。咁呢度有一堆帳戶啦，咁順便揾一次呢一張嘅名叫試算表，佢會做到嘅就係左右兩邊嘅總和係相同嘅。例如話你見到啦，係105、100同埋105、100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要做咧就係暫時冇數字唔緊要，我哋分方向。我哋例如話望到啦，資本呢個帳戶係擺喺貸方，點解？因為啱啱講咗啦，資本或者係個帳戶如果佢令到錢變多嘅話咧，就係貸方；令到錢少就係借方。咁不如咧呢邊抄多次啦，令到錢多。令錢多就會係貸方，令錢少就會係借方，然後再加個條件就係現金帳戶，現金就會係咧借方升，貸方跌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做晒佢咯喎。嗱，第一條啦。資本帳戶東主入錢啊嘛，咁當然啦，現金會變多咗啦，所以啦，即係令到錢變多啦，咁就會係貸方，跟翻呢度貸方 ，OK， 咁俾佢剔佢係貸方。跟住啦，現金帳戶啦，第三句説話，現金嘅話就係借方升啊嘛，咁所以現金帳戶就係借方啦。好啦，到呢一個啦，銀行存款啦，咁銀行存款咩意思啊？例如話你將錢放喺銀行存款度，咁咪即係話將現金入銀行度咯，咁入完之後現金咪少咗咯，所以啦，銀行存款咧就會令到我哋嘅現金變少咗，咁所以咧擺借方 OK 嘅。OK， 擺借方。嗱，呢個就稍為咧就小心啲，唔好撈亂啊！因為銀行存款雖然話最尾咧你嘅總金額係唔會少到，但係我哋呢度令錢多同埋令錢少咧，諗嘅係個現金本身啊！我哋諗係現金本身係啦，咁所以存款嘅話咧，佢雖然總數係冇變，但係佢入銀行嗰步驟就會導致公司嘅現金變少咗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係令錢變少，借方。好啦，到呢一個啦，設備買設備啊嘛，用錢啊嘛，都係借方啦。OK， 跟住啦。購貨買貨用錢嘅都係借方啦，然後啦銷貨啦，銷貨就係將貨品賣出去會收錢嘅，所以係貸方，咁銷貨貸方。好啦，銷貨退回啦，記住逢親銷貨退回嘅話咧，任何帳戶都係嘅，只要佢係退回折扣嘅話，就會係原本帳戶嘅相反。咩意思咧？如果上面銷貨係貸方嘅話咧，咁你唔使諗啦，只要銷貨退回就會係借方，因為相反咗佢。OK。同樣道理購貨退出就會係購貨嘅相反。如果購貨借方嘅話，咁購貨退出就會係貸方。但你話點樣諗都諗到嘅，即係如果你話用翻錢嘅話，例如話啦，銷貨退回咧，就係當你將件貨品，假設啦，我將一支筆賣走咗啦，OK， 支筆係我嘅，而家賣走咗啦，收翻100蚊過嚟 ，OK， 咁而家呢個時候啦，如果銷貨嘅話，就係錢多咗，筆少咗。但係如果對方話要退貨嘅話咧，就係支筆翻咗嚟，然後現金交翻出去。所以呢一個步驟入邊咧，就會令到我哋現金減少咗，因為退款啊嘛。咁所以啦，如果銷貨退回嘅話，係會減少我哋嘅現金啦，導致佢係需要借方嘅。咁呢邊都係啦，借方。同樣道理，當你退貨嘅時候，我哋用100蚊將支筆 OK 100蚊交出去，將支筆買翻嚟，買支筆翻嚟。然後而家我哋退貨啦，咁就筆唔要，錢翻嚟，所以呢個步驟入邊咧錢多咗 ，that's why 佢會係貸方。咁最尾就係應付帳款同埋應收帳款啦。應付帳款係負債啦，所以啦負債即係話啦你借錢啊嘛，咁你借錢嘅時候當然就會令到錢變多啦。由於錢變多，按翻上面啦，令錢多就會係貸方，所以啦呢個帳戶係貸方帳戶啦。另外啦就係最尾啦呢一個嘅應收帳款啦，咁有兩個嘅 ，OK， 咁分別係莫生同埋洪小姐啦。但係兩者留意翻下，應收帳款咧都係你嘅錢嚟嘅，只不過係你今日將筆錢借咗俾人哋，所以啦，當你將筆錢借出嘅時候，借錢俾人，上面係向人借錢啦，應付係向人借錢，應收係借錢俾人。
咁當呢個時候咧，你將金錢借俾人嘅時候，就會導致公司嘅錢變少咗啊嘛。所以啦，令錢變少係借方，呢兩個帳戶就會係借方和借方。OK，咁我哋已經分晒全部帳戶嘅方向啦。所以啦，如果你跟唔到錢的相反啊，跟唔到借錢用嘅話咧，用翻呢一招。現金係 case one。其他帳戶咧就用翻佢係零錢多啊定係零錢少，就可以分晒全部嘅借方和貸方啦。咁呢個就大概10分鐘時間啦，我哋講一講呢幾版嘅重點。咁剩翻嘅課題咧就大家可以溫翻我哋練習入邊嘅報表啦，或者係咧有唔明嘅話，咁可以歡迎做 WhatsApp 問我。OK，咁今日差不多啦。